個人大份肉多嘅人就係咁啊，所以即係梗係講笑啦，肚多人。你見到啲人咧，火土好重嘅男人咧，男人女人都好啦，性慾上係一定強悍啲嘅，呢個係一定嘅。基本上火土重嘅人咧，性慾係強啲嘅。咁但係性慾強同埋佢點樣宣泄係兩回事咯。即係你唔可以話佢性慾強就一定係會出去滾啊成咁，佢真係強嘅。咁啊強嘅程度係咩咧？呢個女士咧就我同佢講，咁啊大家都睇啦，呢個八字幾時行桃花運啊？考下大家啦，啱啱上堂學完。邊度有新馬啊姐？哇好老啊大佬，70幾歲，大佬 make sense 得唔得啊？丁酉大運啊！丁酉大運啊嘛，壬水見酉係桃花，或者見申係桃花，係咪啊？咁你大佬你 make sense 啲啦，係嘛？咁我就話啦，你10幾歲嘅時候咧，就有好重嘅桃花嘅感情。不過太細個啦。不過如果有機會結婚嘅話咧，就有機會結婚。不過真係太細個，25歲，點知佢就喺丁酉運嘅辛丑年最後一年結婚有咗小朋友。桃花出乾嘅時候結婚，因為有咗小朋友先結婚嘅啫。佢由拍拖開始到而家，唔知拍咗10年拖啦。除咗大肚嘅時間係冇搞過嘢之外，每一日都有搞嘢。即係除咗有每一日 ，every day。點解咁 detail 啫？佢連嗰啲嘢都同我講咯。呢啲嘢有咩咁 detail 啫？嗱，咁每一日喎，女人唔覺嘅，因為其實佢係冬天出世，有丙火喺度，啱啱好嘅啫，又唔寒又唔濕嘅。但係個男人就唔係啦，個男人就火土好重啦。火土好重嘅人咧，性慾係特別高嘅，你可以留意下嘅。基本上男女都係㗎啦，火土好重就特別高嘅。如果你識嘅話，你就盡管問下佢，係真係重嘅，所以佢可以 day 啦，真係 day 咁就去做。肥仔笑咩你嚇？係咪啊？你火土好重咩？肥仔嘅話係火土重啲嘅喎。肉重唔係啊，個人大份肉多嘅人就係咁啊，所以即係梗係講笑啦，肚多人。梗係睇唔到啦，黐線嘅咩？地唔係佢講，你都唔知啊！地咁，但係好啦，咁而家你見到咯喎，嗱，壬水嘅桃花就係見酉啦，係咪？OK， 好啦，原局個桃花有嘅，依個辛金自己坐住，咁都唔叫好重，又唔係好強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而喺個八字裏邊，壬水嘅老公係邊一個啊？戊土就係老公啦，咁戊土嘅桃花係邊個啊？月同卯係咪？月同卯，咁呢個八字嘅月喺邊度啊？時干係咪呢個位啊？呢個就係牆外桃花啦。喺結咗婚之後有小朋友之後嘅桃花係咪？好啦，其實佢個八字度都反映到佢老公都容易有牆外桃花出現，係咪？喺牆外咁佢哋有小朋友㗎啦嘛，填實咗㗎啦嘛，即係有桃花出現啦。好啦，喺個老婆嘅角度裏邊，喺老公嘅角度裏邊，好啦，庚金嘅桃花係乜嘢字啊？午同丁係咪？庚金係主午同丁係桃花係嘛？好啦，個丁收埋咗喎，佢自己坐住個丁嘅墓庫喎，即係話佢老公本身都會有地下情嘅情況出現啦，而個丁亦都喺個時天干度喎，佢老公偷食嘅情況根本就顯然易見啦。佢自己坐住個桃花庫，佢又透咗桃花庫，透咗桃花喺個時天干度，咁即係話佢老公本身上就係除咗性慾旺盛之外，本身佢都有收埋桃花嘅現象出現嘅。咁即係話喺呢個命盤裏邊，佢就係一個咁嘅人。好啦，咁然之後佢話啦，俾你揀啦。咁如果好恩愛，亦咁到底嗱你自己揀。如果你老婆，你一個老婆，你係好愛佢老公，而佢老公就係一個咁嘅人，咁你揀，你情願你知道好啊，佢同你商量好，一定係同你唔商量好啊？得唔商量啦，唔知㗎啦。一係就完全唔知啦，係嘛？咁佢又唔呃我，點解咧？點解佢嘅選擇會同老婆講清楚？即係搞清楚，喂嗱，我唔係我真係同你傾好㗎，OK？點解咧？就因為佢解決問題嘅方式
就係用雙關。雙關架殺嘅人即係咩啊？當問題係困難咁去挑戰。好啦，佢想咁樣，佢想解決依家個慾望，不如兩個男一個女嚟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就逐步嚟，跟住佢用咩方式逐步嚟啊？佢就話出街佢哋會去蒲嘅，一齊去蒲嘅，去韓國啊 Clubhouse 嗰啲就嗰條女好正喎，嗰條女好正。跟住咧，佢老婆諗住激佢老婆，佢老婆諗住激佢啊嘛，就話嗰個男人都好正。佢話係就好啦，咁就多嘢玩啊咁樣咯。即係佢已經一直都暗示，其實佢唔介意佢嘅另一半都有第二個男人搞啊。咁呢啲咪理性咯。嗱，好啦，你覺得哇咁變態唔好咁樣，唔好諗呢樣嘢先。你用佢處事嘅方式諗，佢係咪佢想完成呢件事，佢逐步去做啊？咁咪好理性咯，其實。而佢都唔想佢老婆中意第二個人喎，即係佢嘅佔有慾就係只係搞，唔留 contact。好啦，咁你話係咪好變態？係嘅，咁佢自己坐住個恤嘛，呢個係偏人嚟噶嘛，本身就怪㗎啦。自作偏人嘅人就係古怪嘅，啲諗法上係有啲奇怪。咁但係你嘅奇怪上，你可唔可以話真係好唔可以咁講咯？咁佢真係同人唔同啫。咁但係大家個癖好有啲唔同嘅，但係佢又真係好老實咁講，唔好道德判斷去睇任何嘢先。你純粹用一樣嘢去睇，咁只不過好啦，你又中意你老公咁，咁你就情願佢同你講唔同你講，而佢即係個女人都覺得佢同我講好過唔同我講。呢個係選擇嚟嘅，你要記住。